近日有一條被瘋傳嘅影片引起好多討論。片段中有一位校長帶住學生去到新加坡交流嘅期間，疑似因為旅遊巴停泊問題咧，就同現場職員發生爭執。有啲人話又唔係真正粗口，又唔算暴力，有可能係俾人激親，所以咧唔使講到咁嚴重。但係我覺得咧呢一個角度係錯咗。問題唔係單純有冇講某啲字，有冇喐手，有冇犯法，有冇人挑釁，同埋有冇理由去嬲。問題係你係一個校長，帶住一班中學生去外地交流，你當刻代表嘅唔係只係你自己，而係一間學校一個教育者嘅形象。我唔係話校長唔可以有情緒，每個人都會嬲，都會有情緒，但係成年人同小朋友嘅分別就係你識唔識控制自己嘅情緒。尤其喺你身邊有30幾個學生望住你，你係有好大嘅責任。你嘅私人時間，你想點樣同人爭論係你自己嘅事，但係當你帶住學生，你就唔係一個普通嘅遊客，你係領隊、老師、校長，更加係學生眼中嘅榜樣。教育唔係淨係喺課室裏面講道理，好多時學生學到嘅係你待人處事嘅方式，係你識唔識尊重人，係你識唔識控制自己，呢一啲全部都係身教。順便教句英文，身教英文可以話 lead by example，lead by example。所以我唔係好接受到一句都唔係好嚴重啫，因為校長嘅標準本來就唔應該低到只係得冇犯法、冇打人、冇粗言穢語。校長呢一個身份最重要嘅就係 lead by example。一個教育者，尤其係校長，最基本要做到嘅嘢就係令學生知道，有情緒唔代表可以冇禮貌，覺得自己有道理唔代表可以失控，遇到衝突更加要示範點樣成熟處理。校長唔需要完美，但係校長一定要記住，學生唔係淨係聽你講乜嘢，學生係睇你點樣做人，點樣處理事情。所以呢件事令我最介意嘅唔係嗰一兩句說話嘅本身，而係一個校長喺學生面前示範咗一個好差嘅處理方式。問下大家，你哋有冇遇過一位老師因為一個小行為令你記到今日？正面又好，負面又好，都可以分享一下。有興趣揾私營英文補習老師，或者有興趣參加我嘅補習老師團隊，都歡迎私信我。